kg 嘅話就有咁大嚿，都好大嚿，其實你減咗5嚿，係啊，係咪個人即刻輕咗？冇錯，輕盈咗。我總共減咗6.4 kg 啦，咁我內臟脂肪咧 total 都減咗成5.2 kg 嘅。手腳腳係最難減嘅。手嘅話咧，我總共就由30 cm 嘅話咧，就減到去26 cm 嘅。好勁大啊！我應該有30寸腰嚟，應該總共有本身係應該77 cm 啦，咁而家可以落得翻去60幾 cm 嘅話，總共都減咗13 cm。哇！心情就好開心啦，個人輕咗啦，同埋覺得個身體健康咗啦，啲衫又可以着翻啦，咁我都幾滿意個療程嘅效果嘅。我行山啦，或者係慢跑啊咁樣咯，但係嘅效果就唔係好理想嘅。一個禮拜行1-2次山，都係減咗少少，真係好少咯，個成效唔係好大。胃口細咗啦，容易瞓着啦，因為我之前咧都係會通宵啊，或者係好晏先瞓嘅人嚟嘅。咁透過呢個療程嘅話，我覺得幫到我，即係提升咗我睡眠質素咯。不過大家都好幫助我啦，咁自己都係要做一個小癲人啦，忍住咁樣咯。咁但係值得嘅，同時好 nice 啦，好似個 family 咁樣啦。咁就除此之外冇咁 hard sell 啦，咁我都覺得係好舒服嘅。